今屆嘅論壇嘅主題呢，就係綠色新時代，食安數碼化。呢個不僅咧係一個口號，更加係我哋應對當前一個世界嘅3大趨勢，包括呢個全球嘅氣候嘅轉變啦、供應鏈嘅重組啦，以及消費者趨勢轉變嘅必然策略。國以民為本，民以食為天。香港憑藉住嚴謹嘅食安制度、四通八達嘅國際貿易網絡，以及我哋喺 CEPA 框架底下聯通內地市場嘅優勢，絕對係有潛力成為區域嘅食品貿易中心。屆時一直支撐住食物供應鏈嘅條碼技術就會發揮更大嘅作用。我誠意邀請業界朋友好好把握呢一啲寶貴嘅商機，一齊努力為安全高質嘅港製食品開拓更多更大嘅市場，一齊用食物說好香港故事。